我哋係校園廣播組。自從出咗呢個師生情人物專訪之後，好多同學都問幾時出個現任老師嘅版本，所以今日經絡任你點就為大家出個特別版，等同學仔可以點唱俾老師，多謝佢哋。我哋收到好多點唱紙啊，一齊睇下第一張點唱先，有嚟自經濟學家嘅點唱。溫咗經濟未啊？我想多謝經濟科老師教咗我哋機會成本仲有其他概念，成日用好活潑嘅有趣嘅方式去教我哋。上堂真係好開心啊！多謝有你哋陳 Sir 同埋劉 Sir， 仲有嚟自中四同學嘅點唱，好多謝 Miss 葉、盧 Sir、余 Sir。雖然你哋成日都我哋，又對我哋好嚴，但係我知道你哋係想我哋更加成熟，我哋會努力生性噶啦。有位嚟自中二嘅 Stephen 想多謝老師，我中一有時候都好頑皮，會激親老師，好想多謝一班由中一到中二都咁用心教導過我哋嘅一班老師，包括Miss Lu、Miss John、Miss Choi、魏 Sir、梁 Sir、何 Sir、Miss Yang、劉 Sir 同埋徐 Sir 同埋周老師，令我哋學識到呢個團結友愛同埋要同學之間互相幫助。跟住係嚟自浮游生物同埋浮游植物嘅點唱，考生物嘅同學加油啊！太陽會賜俾你哋力量，無論係喺食物鏈上嘅頂級消費者，定係食物鏈基礎部分，生物科老師都教得好清楚。仲想藉住呢個機會，多謝教埋科學嘅老師，成日都去諗唔同嘅活動去教我哋科學，令水果電池同埋電子學卡嘅原理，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啊！跟住仲有嚟自中六同學嘅點唱，好多謝校長喺我嗰日打針嘅時候，特登上嚟去關心我嘅身體狀況。咁我真係冇諗到校長即係喺百忙之中特登抽空上嚟睇我或者嘅狀況又關心我，咁呢樣嘢令我感到非常之即係好驚喜嘅。好多謝孔樂婷老師啦，除咗喺大學堂就係咁樣成日鼓勵我哋之外，仲記得提我考呢個，即係喺我 DSE 開考之前記得提我啦，係啦，多謝你哋咁樣。好，我要多謝嘅係陳麗芳老師，雖然佢中午入嚟做我哋班主任啦，但係佢係非常之投入我哋班嘅活動啦，都俾好多正確嘅指導我哋啦，尤其係我讀女本科啦，雖然我哋嘅成績就唔係標青嘅，但係佢都會每次都鼓勵我哋要堅強啦，會同埋俾好多鼓勵説話我哋，等我哋有動力去繼續讀好呢課嘅。多謝陳麗芳老師。多謝鄭 Sir 啦，即係我哋數學都真係好差啦，但係都冇放棄我哋啦，即係一齊會揾時間同我哋補課啊嗰啲。我多謝鄭 Sir 啦，雖然佢成日都係安慰我啦，無端端，跟住咧，但係無啦啦我又安慰翻佢啦，所以就係都好多謝佢關心我啦。我真係我呢件事又唔記得翻，所以就好多嘢都好難相處，所以就好多謝鄭 Sir。我最感謝嘅係鄭文軒老師啦，因為我嗰陣時數學真係好差啦，但係你成日幫到我，我都真係好。轉眼已經嚟到中六，冇老師們激情洋溢嘅講解，鮮活生動嘅詮釋，我哋又點樣喺知識嘅海洋堅定前行呢？多謝咁多年嚟教過我哋嘅老師，鄭 Sir、吳 Sir、陳 Sir、Miss Chan、Mr Chan、黃 Sir、方老師、蘇老師、Miss 孫、鄭老師、潘 Sir 等等，多謝你嘅用心教導啊！呢張點唱係嚟自上善若水。大家好，我哋係今屆學生會上善若水，我係5E 班楊雅婷，我係 5A 班呂思維。接下落嚟，我哋就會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中5級嘅任教老師。首先嚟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 5A 班嘅老師。首先就係我哋嘅烹飪小天才許雲秀老師，接咗落嚟就係文如其人、智如其心嘅林華榮老師。再之後就係我哋嘅仁者見仁，智者見智，講嘅就係冇人能夠拒絕我哋嘅數學天才且用心良苦嘅程德智老師。最後就係我哋嘅代班主任且文武兼優嘅潘佩霞老師。跟住落嚟就係我哋 B 班嘅任教老師。首先係我哋對學生好親切嘅孫佩君老師，然之後就係好耐心教書嘅鄭小群老師。跟住落嚟就係音樂才女劉婉玲老師，然之後就係我哋嘅多才多藝陸文清老師。跟住係我哋任教 C 班嘅老師，首先係我哋品學兼優嘅楊桂珍老師，然之後就係我哋嘅電競選手劉永詩老師，跟住係我哋嘅環保小先鋒陳澤新老師，之後就係我哋嘅高冷但係熱心嘅張廣欣老師，跟住係我哋愛護動物嘅吳若思老師，之後就係任教 D 班嘅老師，首先有我哋嘅中文才女風羅敏老師，
跟住係我哋嘅文學書生潘俊賢老師，然之後就我哋嘅堅樂傳教士何樹康老師，之後係任教 E 班嘅老師。首先係我哋嘅幽默風趣黃少霞老師，跟住係我哋每一日都帶俾學生正能量嘅譚永略老師，跟住係我哋嘅吉他男神梁達明老師，最後係我哋嘅狀元校友余建祥老師。以上就係我哋中五級嘅所有任教老師。祝大家55週年校慶快樂，拜拜！呢張點唱係嚟自中一學生。雖然我哋上堂嘅時候好嘈啦，但係啲老師都會無條件咁包容我哋啦。我想以後嚟多謝幾位老師，包括 Miss Chow 周老師、Mr. Kevin、蔡老師啦，同埋陳老師同埋其他等等所有嘅老師啦，令我哋學習咗人生好多嘅道理，引導我哋走上正確嘅道路。除咗以上想多謝嘅所有老師之外，仲想代表中一嘅同學多謝埋以下嘅老師，包括徐老師啦、黃老師、陳老師、洪老師、張老師同埋吳老師。多謝你哋咁用心咁教導我哋，令到我哋學到更多嘅知識。呢張點唱係嚟自一個中三學生。我想點俾以下嘅老師聽：教書好用心嘅吳業如老師，溫文爾雅嘅葉婷老師，知識淵博嘅潘俊賢老師，聰明能幹嘅陳澤新老師，鼓舞人心嘅任正儀老師，成日為我哋倒數仲有幾時考試嘅吳海安老師，成日分享日常生活知識俾我哋嘅林華榮老師，體貼關懷嘅邱遠清老師，好似媽媽嘅蘇傑妮老師，同埋好似爸爸嘅馬文博老師，同埋認到爆嘅謝文希老師，精通電腦嘅何志偉老師，同埋黃錦坤老師，好中意講笑話但一啲都唔好笑嘅劉俊樂老師，講數學一點即通嘅何樹康老師，轉數好快嘅陳樹仁老師，風趣幽默嘅譚麗明老師，同埋好盡責嘅梁國傑老師，親切嘅陳麗芳老師，大方嘅佘太，唱歌好聽嘅劉婉玲老師，同埋善解人意嘅周敏之老師，同埋活潑好動嘅魏仲恒老師，同埋黃美玲老師。呢張點唱係嚟自我哋嘅交流生同學。Hello, my name is Louise. I'm from France, and I would like to say thank you to all teachers I had this year for introducing me to your culture and making me a very extraordinary years in Hong Kong. Thank you so much. 堅樂同學仔對老師真係有滿滿嘅愛啊！我哋睇到呢度點唱都覺得好感動。讀咗咁多點唱，我哋一齊聽返首歌先啦。目讀到你點唱嘅同學仔都唔緊要，你哋仲可以用行動去同老師表達你哋嘅謝意㗎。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